Secondly is to balance another hormone that turns off your hunger switch so that you feel that you had enough to eat. Wow! 食2個星期咧就可以減到5磅，即係我自己有睇過。咁同埋另外就會即係幫呢條腰咧有度過咧係減到2寸，cut走咗2寸。Reduce 起千尾，肚腩 cut 咗，肥肉 cut 咗，連褲頭都 cut 埋。肚腩 cut 咗，肥肉 cut 咗，連褲頭都 cut 埋。Reduce 起千尾。Hello， 大家好，我係 Christy 周秀啦。我喺度做咩呢？我今日咧就出席呢一個 Reduce 嘅發佈會啦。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嘅，拍完廣告之後，終於都宣布啦。亦都喺呢一度見到我自己呢個代言嘅產品，睇下，哇，係咪好想攞翻屋企呢？咁啊，呢一個梗係好好啦，因為我自己試用咗之後呢，食1個月呢，其實係可以，你又唔使特登去做太多嘅運動，唔使刻意做運動，咁啊都唔需要節食啦。我知女仔呢，好難。真係好難，即係咧最唔中意咧就係要你做運動啦，同埋最唔中意咧就係唔可以食零食。我自己都係嘅，我成日個袋咧一袋啊，同埋我公司同事咧最中意去第二度咧就係買一啲好獨特嘅零食俾我嘅。咁所以咧我遇著佢之後咧我就覺得太好啦，因為我可以一路食啦，但係咧可以一路 cut 走啲卡路里啦，邊食邊 cut 卡路里，係咪好開心咧 ？Keep it so easy， 大家快啲試下！今日我出席嘅係 Reduce 嘅產品發佈會嘅，咁我覺得啦，每一個女仔都會有一個夢想嘅，而我嘅夢想咧都係同普通女仔一樣，希望係又靚又瘦又索嘅，咁所以咧 Reduce 呢個產品咧，希望可以幫到所有肥胖嘅女性可以重拾一個美麗嘅夢咯。呢一個廣告啦，我就同佢嘅周秀娜一齊拍嘅 Christy， 咁佢就係呢個產品嘅代言人啦。好記得拍攝當日啦，咁啊 Christy 係唔小心整親隻腳嘅，但佢都好努力去完成 Reduce 嘅個舞步嘅。一個咧就係 cut 肚腩啦，一個咧就係一個向上伸展嘅一個動作，最後咧我就係有一個脂肪 cut 嘅動作咯。